圈嘅。得啦，開始啦。嗱，點樣整呢個啦？好啊。仲有咧，就封咗紙頭。聽唔到你講乜？大聲啲啦！第一封咗紙頭喺度先。又未吞，跟住咧？跟住你就攞一啲飯，跟住又擺喺度。呢個啊！第3個步驟咧，俾佢先。第4個步驟就係攞啲蟹油，又擺喺度，擺個飯上面。公公仔啲喺面。第5個步驟咧，就係啲豬沙律汁上去。沙律醬，沙律醬上去。跟住第6個步驟咧，就係咧。你影我嘛？影你啊！我影埋哥哥先啦，哥哥叫我影佢啊。咁樣剪，跟住又變咗一個好食嘅叫咩啊？隻 baby，隻 taco 啊，隻 baby 肉啊！